再嚟呢度只係其中一部分嚟嘅咋。哇！隻大鵝髀、鴨髀，呢個係燒鴨嚟㗎嚇，好靚啊！燒鴨嚟嘅，想食一嚿20蚊咋。有啲餓啊！有啲餓啊，我都有啲餓，不過唔食啦。確實如此啊嚇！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芳村最出名咧就同驢肉兩個字掛鈎嘅招牌醬爆驢片啦，佢哋都仲係有啊，63蚊一份啦。又或者招牌枝竹炆驢骨腩啦，73蚊一份啦。特價燒雞咧，算係咁啦啊！老實講，對得起呢個價錢，起碼啖啖肉，皮係夠脆嘅。裏邊係有味嘅，同埋仲配埋呢個燒呢個太丸嚟到最後就到呢個肉丸啦啊！已經俾我擺咗一段時間。嗱，我先唔講粒肉丸好唔好食，因為我未食過。最起碼好有心思啊，煲嘢荷葉喺下邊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星期六，又到我同個女一家三口啊，我哋出嚟食飯嘅好日子啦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，就係中市市場。如果有熟知中市市場嘅觀眾奇怪，點解有呢啲嘢嘅呢？係啊，新加咗咁嘅，因為之前呢裏邊曾經發生過火災，咁呢有好多菜販啊要擺晒出去外邊，確實對大家都唔係好方便買，無論係市民要買菜啊，抑或還是係菜販好做小生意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，佢商場係有見及此，就將呢度整咗一個搭咗個棚啦嚇，咁幾好喎嚇。不過呢，以前呢度呢係停車場嚟嘅。咁呢個鐘數呢，就已經係5點半咁滯啦。暫時睇上去啊嚇，幾熱鬧喎。咁你教我買絲瓜啦係嘛？嗰日嗰條唔得咩？得，嗰日嗰條得。嗰日嗰條得啊？哦。要點揀咧？一樣㗎啦。點解兩隻顏色唔同嘅？因為本地㗎嘛。哦，呢個本地，呢個就不是本地，呢個白啲。係啊，唔同啦。但係價錢咧就一樣嘅。一樣揀兩條唔同啦。揀兩條唔同嘅。啱平嘅。嗱，識買嘅咧就係咁嘅，好快嘅咋，唔使揀好耐㗎，有晒根據㗎。本地唔係本地幾多錢就搞掂㗎啦。至於我咧就係要望住啲邊個阿姨揀咁啊，碰埋去咁啊係咯嚇，都錯唔到嘅。感覺上咧仲舒服過以前咧喺裏邊斬料檔隔離咁樣喎嚇。呢度係1蚊一份，呢啲係差少少品質嘅。呢度仲有好多薯仔啊、薑啊咁啦。個老婆椰子汁嚟咗呢度，個老細好細心咁喺度拋緊椰子嘅，好犀利啊！呢啲技術嚟啊！接落嚟，我哋又買啲菜心仔，係啊，早幾日買嗰啲咧，冚唪唥食鬼晒啊！好快啊！我哋食菜，唔好見我哋平時出去食飯唔食菜咧，其實咧食好多嘅。我仲有呢個搣好9幾頁喎，5蚊雞。都可以。2蚊雞。差唔多啦，或者要夠2斤都係4蚊都要夠。嗱，真係話咁快咧，我哋買咗咁多嘢啦，買多啲都唔怕，你可以擺翻上車就繼續行後邊啊嘛。荷蘭豆靚喎，荷蘭豆呢啲奀啊，跟住仲有豆角，我中意呢一種啊，白白地淺啲色嘅，有啲深色嘅咧好鬼銀㗎。呢啲就靚啊，而且唔貴啊，過6銀錢咋，可以要一半咁嘅咩嚇？可以。隔離仲有荷蘭豆。正真荷蘭豆。哦。我俾咗過6先嚇，阿姨。荷蘭豆要唔要？要。大扎啊不過。過6先嚇。要點揀嘅咧？即係唔好話爛啊！呢啲好新鮮啦。爛你翻去唔要就係啦。咁啊係，你一件半件嚇。佢都幾新鮮。立即收款3.2元。係啊！而家天氣涼咧，炒臘腸好食。用嚟炒臘腸差唔多啦嚇。夠啦。幾日就係得嗰幾日。過年嗰幾日，過年特別要食荷蘭豆嘅咩嚇？個老婆話過年啊見過啊，20蚊喎1斤喎。個老細話15啦，咁啊係，因為每個菜市場價錢都唔同嘅。嗱，又買咗咁多啦，咁啊我哋再喺呢一個區域睇睇先，睇完再入去裏邊。我哋咧應該係將有室內部分嗰啲全部遷晒出嚟啊。咁啊嗱，賣龜嗰啲又走咗嚟呢度啊，賣臘腸上次又買過啦，你記唔記得？係嘛？上次咪就係呢檔買臘腸㗎啦。真係搞笑啊！換晒位置，
搞到好似咧你認識一個朋友啊，跟住咧一個老朋友喎，佢突然間換咗件新衫咁啊！嗱，有個女咧陪我哋嚟就好啊，我哋係佢話等陣咧會去食嗰啲咩啊牛雜嘅，住先嚇。你係咪想食牛雜啊？你仲想唔想食牛雜？呢度冇牛雜食嘅喎。嗱，終於咧就嚟到花檔呢個位置啦。咁一穿過花檔呢度入去咧，係咪應該買啲粽咧？包應該唔使買。一陣間先，哦，好啊。或者擺低翻啲嘢先，係擺低一部分，再入去慢慢揀。好多水產喎，嚇，又有魚啦，又有蝦啦。不過縱觀落嚟咧，都冇可能好似上星期我哋喺南沙嗰度咁平㗎。嗰度真係太誇張啦，誇張到好似有啲你好難相信嘅。豬肉都賣搞活動啊嚇，咁搞笑嘅咧！活動3天嗰日我唔敢揀豬肉啦，老老實實啦，20蚊我連部位我都唔識，我淨係知道嗰個筒骨你買過，我認得個樣。嗰個咩部位？好啊，呢個就切啲嚟咯。呢個咩部位啊？嗰度關刀肉。係大概邊個位啊？係呢個。大概啊。大髀位啊？係啊，差唔多嗰個位。大髀嗰個位。係啊。要唔要得？呢度幫我切底下呢個。一半，縮手。靚豬肉19蚊斤啊！呢度話17個半要俾。買咗嚿豬肉啊，17個半，再嚟又俾嗰個咩啊？個半。俾錢係啊。16個半。呢個係咩部位啊？豬腳啊？豬腳啊！哦，豬腳好食啊，炆嗰啲豆係嘛？花生煲湯啊，得煲湯。啊，煲湯係啊係，哇，講到口水流添。幾好喎！搬咗出嚟之後，甚至乎即係黑心啲講嘅，我寧願佢以後都係喺呢度。不過其實肯定係唔會嘅嚇。嗱，我仲隱約見到咧前邊嗰啲雞檔，但係咧冇以往感覺咁多啊！唔知個老婆會唔會出手買？呢度係一行豬肉檔，跟住就見到雞檔啦。不過咧有個問題，因為好多賣雞嗰啲老闆娘咧都係戴住口罩啊。其實有啲我哋係唔係好認得嘅，有幾檔賣熟嘅咧真係唔係好認得咯。哇！嗰位爸爸咧買咗隻唔知雞仔定鴨仔俾佢個仔玩啊，咁啊教佢啊嘅雞仔應該食乜嘢嘢咯。真係開心。好嗱，咁啊揀得七七八八啦，我哋3個人人人拎啲。依家咧就先將一啲菜擺翻上架車度先。好，亦都哎呀跌咗添，亦都係時候放落去啦。咁我一個老婆醒啦，佢話呢度買咗呢啲咧可以避風控幾日喎，我真係猜過你啦。等晒落去先啦，仲有絲瓜嗱，有個女嚟就係好噶啦。好啦，又完成第一個環節，就係買蔬菜。咁咧我哋接落嚟會再去買其他啲嘢嘅。我想買啲斬料啊。咁啊，至於係咪咧，到時再講啊嚇。去到嗰邊先。好，咁我哋入到嚟呢度啦，又準備買一啲聽日嘅早餐，因為咧琴晚買嗰啲咧食晒，係啊，咁啊買包買蛋糕嗰啲咧就肯定係嚟呢兩檔嘅。呢度有冇？我有腸仔包邊度？唔止兩個啊嘛，3個半兩個。要唔要啊？要啊！俾2個腸仔包。貓耳酥、牛耳仔。呢啲嘢啊？呢種係呢種係嘛？牛耳仔好似好食啲喎。係啊。我都要半斤。我哋都要半斤，老細。仲有咩紅豆酥？仲有咩叉燒酥就麻麻啦。仲有皮蛋酥、老婆餅啊。呢啲薄薄地有排。我哋買咗嗰啲叫牛耳仔啊，
唔知各位觀眾你哋有冇食過咧嚇？佢薄啲嘅就脆啲嘅，冇咁香口嘅感覺上就係、均一價6蚊啊！紅豆糕呢、個嗰個叫咩？百香果啊！真係犀利喎，一斤係一層一層咁嘅喎，整到再咩？再蘿蔔糕哦，係一斤到係嘛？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就。好啦，隨住天色越嚟越暗咧，我哋又嚟到呢個真正叫中市呢個地方啦。咁啊呢度又係一如以往啊，好似上次咁熱鬧嘅。我哋咧決定啊買啲大閘蟹俾個女食，因為聽日我哋會出去外邊嘅。咁佢自己殺，係啊，佢連大閘蟹都食得殺嘅。大家估下面前啲大閘蟹幾錢一隻？嗱，我未摸落去啊嚇，11蚊一隻。咁啊，隔離嗰個咧就10蚊雞，幾齊全啊！全部齊全啦，齊晒啊！呢隻先至5萬啦，睇到未？嗰隻喐嘅，係呢兩隻啱唔啱？嚟望望阿姨，哇！阿姨非常開心，同埋咧佢嘅態度係極其惡劣，但係咧冇辦法對自己嘅貨物好有信心。佢教我哋係咁做嘅。第一，你唔好養，因為你冇得打烊，聽朝就唔得㗎啦。第二，你只要擺喺唔係急凍嗰架，擺喺雪櫃就 OK。咁咧佢仲聲稱係可以擺上1個星期嘅。咁甚至乎佢仲講啊，如果你擺咗雪櫃係唔得嘅，攞翻嚟俾佢都得。咁就當然呢一步我哋係唔會做嘅。試試佢啦，聽日等個女，你聽日咧蒸嗰陣可以攞出嚟睇下，影張相俾我就得㗎啦，好唔好？如果佢仲係喐嚟喐去咁咧，咪拍段視頻俾我睇咯，手機嚇。呢隻靚啲啊！呢隻啱開啊！哦，都可以啊！ 20蚊半隻喎。哦，斬原先咧，我哋都諗住走㗎啦，但係一聽見20蚊咧，留隻俾，咁就算啦。冇所謂啊！係啊。嗱，我俾錢之前咧，我都其實有諗要猶豫過，會唔會我自己聽錯或者理解錯？先頭嗰半邊燒鴨啊，再加埋2隻燒雞翼啊，嗱就係俾咗呢個數啦。啊，清貨價。俾咗錢未？俾咗。好，咁啊買齊啦，真係想走㗎啦！我見個賣相咧，因為我係咁嘅，我而家有少肚餓，我係真係想買啲燒鴨現場食嘅，嗰個係唔適合嘅。咁但係一聽見個老闆娘佢話20蚊算啦，咁啊買啦，快啲擺啦。係啊，晚黑平啲嘅。咁啊通常咧呢一種啊，我哋都要翻去再加翻熱啊咁樣嚟食嘅，就唔會話而家現場食。就而家想食啊又，嗱個女咧就話想食綠豆餅喎，咁我唔食佢啦。哎呀，打開咗添，爭啲走咗風添。呢個咧就係一個雞翼，再嚟呢度只係其中一部分嚟㗎。哇！隻大鵝髀、鴨髀，呢個係燒鴨嚟㗎嚇，燒鴨嚟嘅。想食一嚿20蚊咋？有啲餓啊！有啲餓啊！我都有啲餓，不過唔食啦。你啊有牙套你啊？係啊，我唔食住啦。唉，真係走寶。哇，幾好喎！幾好添啊，仲要有冇咁㗎？幾好食啊！我就負責拎住，佢哋就負責食。係啊，真嘅。係啊。好嗱，咁啊吸翻埋啦。唉，冇咁乾啊！我最怕乾嗰啲。隻鴨就哎呦，睇下佢呢個綠豆餅，唔好走啦，唔好走啦。佢專程話要買啊。就係呢個啦。呢度使咗幾錢啊？6個半定唔知咩嘅。13蚊一斤。13蚊一斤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呢隻係12。特別多嘢啊！我哋買咗今次。放入嚟呢度。係啊，擺住呢個位先係嘛？因為我部車咧已經係夠晒細㗎啦，都擺得落，係。燒鴨嗰啲。咁個蟹會唔會走去食燒鴨嘅咧？梗係唔會啦。聽日咪有燒鴨味嘅蟹係嘛？就咁啦，係啊。好，咁啊，該買嘅買齊啊，該擺嘅就擺好啦，亦都到晚餐時間，非常方便我哋食晚餐。大家睇下我面前。嗱，將鏡頭係咁移一轉啫，就係我哋餐廳啦。呢個轉場係咪真係好快咧嚇？開咗好耐啊！其實啱先我哋開咗好耐車，
唔係開咗好耐，經營多年。好，咁我哋又好快咁揾到位置啦，又嚟眼花繚亂獨餐擺時，好似本字典咁大嘅。今日我哋嚟呢個咧勁啦，又係屬於一間老字號肥佬林。咁佢哋食咩嘅咧？啊，揭開俾大家睇下啦，我呢個未睇到啊嚇。肥佬林位於廣州市芳村食街花雷路，在芳村已是老字號，因為有天上龍肉、地下驢肉，冇錯，呢度係食驢肉嘅，確實如此啊嚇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呢，芳村最出名呢就同驢肉兩個字掛鈎嘅招牌醬爆驢片啦，佢哋都仲係有啊，63蚊一份啦，又或者招牌枝竹炆驢骨腩啦，73蚊一份啦，同埋仲有呢個養顏好啊，98蚊一份養顏驢片。平少少都有喎，仲有呢個蘿蔔炆驢雜啦，32蚊。啊，浮皮啊，驢血即係驢紅啦嚇，30蚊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呢個啊，焗飯都係有嘅。不過鑑於我咧就擔心太過補啦啊，所以都係算啦嚇。佢其實驢肉似咩味？似牛肉。哦。但係應該冇鮮驢肉㗎吧？入面都現場喺裏邊湯咩？你唔知㗎？仲有鮮啊？羊一樣嘅啫嘛，驢羊咁樣啊！哦，係喎，嗱，成嘢攞出嚟嘅喎。好，咁我嚟睇下我哋食啲乜嘢嚇。今日由於我哋3個人一齊出嚟食飯咧，所以我哋係會點3味餸嘅。係啊，燒雞我又正睇緊燒雞啦，不如試試佢啦。嗱，58蚊隻仲有特價，就佢啦，咁有緣分，要一隻燒雞啊，決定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琴晚食過咁靚嘅雞咧，又唔係話人哋呢度唔靚，但係老實講啊嚇，未食可能明星係真係冇琴晚嗰間咁好嘅。咁咧再睇下有冇咩其他嘢食啊？手撕雞啦，紅棗蒸雞，喂，呢啲雞特別多喎，仲有鮑魚炆文昌雞啊，128煲，係啊，佢哋呢個台咧中間係有個爐㗎，係俾你可以打煲㗎。咁至於同個女出得嚟咧，就肯定係要揀啲佢中意食嘅，呢個我哋係冇任何意見嘅。呢度德國鹹豬手都唔錯，建議過佢，但係佢話唔要鹹豬手，佢話中意食薯條喎，等我哋跳過去薯條嗰度啦。跟住仲有好多魚類啦，嗱，仲有呢個如果你中意打煲咧，煲仔滋補驢肉片啊，呢個應該都好受歡迎㗎。不過我哋怕太補啦，太滋補就唔得啦。魚咁啊跳過啦，睇下個女。仲有啱先我見過呢個唔錯嘅，鑑於一個人咧，我哋只能點一道菜，咁冇辦法啦，點咗燒雞啦，係嘛？我老婆係揀話要個大肉丸嘅，咁我揾唔到大肉丸喺邊啊？仲有其實呢個都唔錯嘅嚇，呢個鹹蛋黃焗茶雪糕都係唔錯。終於揾到啦，個女揀嘅係呢個，39蚊一份，唔好睇佢啲薯條咁少，啱先我哋見到隔離台咧好鬼多嘅。好話咁快咧，第一道送上嚟嘅就係雞翼啦。咁一擺低咧，我個女咧就已經攞一隻啦。啱先買嗰2隻咧，佢又食咗一隻喎。佢今晚咧就係食雞翼啦。係啊，現烤喎。哦，張台有啲唔係好平喎，因為佢打邊爐嘅攞嚟。哇！今晚全部都係熱氣嘢喎，睇嚟嚇。呢個又係炸㗎，冇問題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店家咧係送咗1人1兜龜苓膏，咁啊唔係好大嘅啫，唔係好大嘅，係細細兜嘅啫。咁啊可以放心食啦嘛。特價燒雞咧，算係咁啦啊！老實講，對得起呢個價錢，起碼啖啖肉，皮係夠脆嘅，裏邊係有味嘅，同埋仲配埋呢個呢個泰渣。啱先咧，我一揭開嗰一頁餐牌，想講，跟住我老婆一見到隔離台叫，咁咪一於叫咯，揀得過。呢度有一隻雞翼啦，同埋咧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呢個雞胸呢部分咧唔柴咧，呃你嘅啫。咁你大佬你攞琴晚嗰啲嚟比，你唔能夠咁比嘅，啱唔啱啊？作為一個燒雞，48蚊嘅燒雞，該有嘅都係有啊。咁啊試件冇咁柴啦，應該呢件好啊，呢件冇咁柴啊，係嘛？呢件我諗係成隻雞裏邊咧最好食嗰件嚟嘅，俾我獨佔咗添。不過其實咧，每個部位有各人嘅喜好，咁樣係最好嘅。咁我繼續食啦嚇，呢嚿好食啊！我哋去叔叔快餐店嗰度咧，最中意就係食呢個部位啊！啱啱得一嚿骨，再嚟講下呢個醬汁。
有時候我哋去廣州有啲有出泰汁嗰啲鋪頭咧，都唔係話太辣㗎，呢個夠辣啦。咁咧呢一個泰汁咧，似似地我哋去泰國第一次去泰國啊，買到嗰種係啊，我哋傻更更第一次去泰國咧，係捧咗啲泰汁翻嚟嘅。繼續食啊喂！唔使舔個汁仲好食。係啊，喂嗱呢個真係好喎我試下呢嚿啦，呢嚿我諗中意食雞嘅觀眾都唔會啊。通常咧，好似呢啲咁樣嘅部位咧，我係會咁嘅係咪擺自己嘅碗度先？擺自己嘅碗度。真係冇辦法，但係你有冇理由掉咗佢啊，大佬？冇理由啊，係咪先？咁樣我就會鋥開佢啲肉，鋥開佢啲肉咁樣一件件就可以點啲醬汁。係一個白飯，嗰個蒸飯啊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去揾啦揾咧一件皮咁樣咧包住佢喎，一定要包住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口感咧你就真係唔係幾好嘅咁就唔同晒啦。係啊，想食幾次啊？多次都冇，多數都係一碗碗嘅。我就畢咗自己先。唔係啊，你成杯嚟咯。我成杯嚟啊？係啊，我畢幾斤啊？你急畢啦咁樣。嗱，食到呢部分咧，唔俾大家睇啦。又唔係想象中咁壞喎情況，佢食起身真係有少少似喺快餐店嗰種味道，真嘅。只不過個外皮變成啲燒雞啫，同埋係熱嘅咯。嗱喺我心目中咧，你半邊一隻燒雞好唔好食咧，梗係要個皮脆咧。但係有一個問題絕對不能夠出現嘅咧，就係睇上去好多醃料話呢個咁靚咧，睇上去好多醃料，死醃料嗰種，我一定係唔得嘅。呢個咧完全冇。大家睇上去應該都感覺到啦再嚟連咗刀添，咁再嚟。其實咧呢隻雞真係唔算太肥，如果佢做燒雞，其實我覺得肥少少會更好啊！成隻雞啊，竹雞啊我哋食完呢半都飽咗。係嗱，喺我仲攆緊呢嚿雞啊！嗱，真係攆緊嘅呢嚿雞嘅時候咧，呢個肉丸就送埋上嚟喎。下邊用電飯荷葉嘅喎，有幾多粒啊？12粒。12粒啊喎！下邊電荷葉。12粒30幾蚊。係啊，仲平我朝頭早去飲茶係咪？等我快食完呢嚿雞，試下呢個啦。呢個咧就係蒜香骨要趁熱食，不過咧已經冇滅啊！掛住講唔記得影添啊，蝕咗2嚿啦已經。我意思係我食咗2嚿啊。佢呢種咧就肥啲嘅啲肉，呢個蒜香骨嚟有飯添，肥啲嘅冇上星期食到嗰啲咁硬嘅，因為佢夠肥啊嘛。咁然之後咧好食歸好食，反而最有驚喜咧，竟然係呢個喎，真係講你都唔信。咁你話我都食遍唔少快餐店嗰啲薯條啊，我好怕嗰啲薯條咧，我都講過嗰個邊兩個頭咧係好硬嗰種嘅，我每一次都會掉咗佢嘅。竟然冇喎即係呢個邊咧，呢兩頭好硬啊！有時候可能火候控制得唔好啊，有時候薯條嘅品質咧，各種因素啦。咁至於呢個薯條咧，一個嚟自粵菜餐館嘅薯條咧，竟然我覺得仲好食過喺美式快餐店嘅，呢個係真心話嚟嘅。咁至於個蒜香骨咧，等我食多啖再講啦嚇。佢每一嚿咧都係帶骨嘅，然之後咧係有蒜香味。不過老實講，冇上星期我哋喺南沙食到嗰啲咁濃嘅蒜香味。不過咧就更容易咬咯，我啲牙咁渣就中意啲啦。等我整多件瘦啲嘅啦，嗱呢件飛醬過河，整件瘦啲。幾好食啊！呢個蒜香雞。然之後咧再點下呢啲泰式辣醬，幾好喎！嗱，嗰個泰汁咧真係好，佢唔會話唔知攞啲咩溝翻啖，佢真材實料知倒出嚟就咁咧。喺呢個時候咧，贈品又到咗啦，係一個龜苓膏仲有包煉奶添，3兜唔嘢少啊！咁至於我龜苓膏咧，就等翻晏少少先去食，因為咧呢個肉丸我仲係未試過嘅，因為咧我將所有嘅精力擺晒喺個燒雞度。我中意個燒雞，非常之中意，真嘅。至於蒜香骨咧，就因為有隻燒雞咧，就真係好似擺後少少啦嚇。好，終於嚟到最後就到呢個肉丸啦嚇，已經俾我擺咗一段時間。嗱，我先唔講粒肉丸好唔好食，因為我未食過。最起碼好有心思啊！
煲嘢荷葉喺下邊啦。然之後咧有啲佢係戒咗嘅，呢個應該冇，可能佢師傅睇下熟唔熟啦。係得一粒啫。得一粒就係嘛？可能嗰粒厚啲啊。唔係厚啲，係佢驗下，驚入邊未熟，熟咗先攞俾你啊。係，咁啊再嚟下邊嗰啲豉油油啊，幾過癮啊，幾靚喎賣相，仲有葱添，試試佢啦喂。嗱，試下呢個肉丸撈飯啦。我哋今日咧點咗一缽飯啊，嗰啲肉丸咧，嗰啲油啊擺喺飯面，哇幾鬼靚！會唔會飯好食過肉丸咧？咁梗係唔會嘅。嗱，我輕輕咬過一啖啊嚇，佢嘅肉咧係好緊緻嘅，裏邊就冇醃料嗰啲味，佢就但係唔同話我哋朝頭早去茶樓飲茶嗰啲嘅喎，價錢唔同啊嚇。呢度裏邊咧係豬肉丸嚟嘅，佢又冇放芫茜啊、馬蹄嗰啲啊，通常牛肉丸先放嗰啲嘅啫嘛。冇陳皮味嘅，全部都係肉味。同埋咧有輕輕少少嘅荷葉香味啦，餸飯最好。哇唔得啦！我發現咧，我哋次嚟新芳村食飯咧，都係要打包嘅。我有2次冇咯，係啊，就係真係因為少啊，所以特別記得啊。而且咧食得都唔會超過一半嘅。咁你3個人梗係點3味餸啊嘛，你冇理由點1味餸，個部長望住你問你點解啊嘛。不過冇辦法啦，真係食唔晒。嚟試下個龜苓膏啊，係嘛？有煉奶喎，咩啊？原先係仲有個炒花甲30蚊嘅。我炒花甲30蚊，唔食花甲咧，成日食花甲咁樣。我係想食嗰個㗎。喂，個龜苓膏幾好喎，苦嘅喎夠，係啊，夠苦嘅喎，即係你話係咪店家自己做，我梗係唔知，我唔可能俾你睇下咩係咪？但係咧，通常我認為真材實料嗰啲龜苓膏都係咁嘅。嗱，首先咧，呢個世界係冇真材實料龜苓膏啊，有，不過唔係咁嘅價錢，亦都唔會喺贈品名單裏邊出現，因為你真係攞龜同埋土茯苓去整嘅話咧，你就冇可能係贈品嘅。係啊，我食過一次，我又食過一次，哇，苦到食唔落㗎，咁呢啲肯定唔係㗎。有啲係用粉嘅，有啲係真係開得好稀嘅，佢呢個係比較結嘅。夠味嘅，除非你好頂得辣，係咪好頂得苦啊？如果唔係唔落呢個咧，你係食唔到嘅。同埋咧，嗱有啲龜苓膏啊呢啲咁嘅盒嘅咧，佢擺咗一段時間啦，會出水嘅，唔知點解。咁咧係會有汪水嘅，呢個咧暫時未有，因為我食到咧全部都係煉奶味嚟嘅，落得多咗少少，甜咗啲。係，你食唔食到啊個龜苓膏？苦啊，太苦啦！我女怕苦嘅。不過你食咗咁多燒雞都試下咧，嗱個龜苓膏咧就俾佢一手搶咗佢嘅。Hello，我哋又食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44蚊嘅大量打包，可以留翻星期一慢慢食啦。係啊，嗱仲有咁大袋打包。冇叫到菜，我怕菜唔好打包。係，因為咧通常芳村嗰啲餐廳食嘢咧都係好大件嘅，抵唔抵食啊係另外一回事啊，唔係好唔好食係另外一回事啊，個人各口味。但係一大件咧必有保證嘅啊，好少我都好少嚟佢呢個一盅仔咁嗰啲冇嘅嚇。咁啊然之後咧仲絕位嘅就係咧，原來呢度再免3個鐘頭停車費，連個5蚊雞都慳埋添。要送埋龜苓膏甜品。仲有龜苓膏甜品，果然唔錯啊，好旺啊！而且咧不得不提一件事情就係，其實今日廣州咧嘅疫情係比較緊張嘅。剩翻荔灣區可以。只有荔灣區係完全不限制堂食。天河區好似50% 啊，咁我假設係允許先啦嚇。咁仲有一啲偏遠嘅區咧，亦都係一樣。只有荔灣區係完全不限制嘅。哇！啱先裏邊咧熱鬧到啊！坐滿啊！坐滿啊！再晏啲嚟都冇位啊！走曬去荔灣食啊！係嘅，全廣州啲人走晒去荔灣區食嘢啊！唔係呢度係屬於芳村區，都係荔灣區嘅。好啦，今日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，我哋翻屋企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慳翻15蚊㗎啦。哦，可能應該佢係加咗價啦，因為咧你而家得翻唔多啊嘛啲車位，佢肯定要收貴啲啦。如果唔係停晒入嚟啊，個鼠入嚟，係啊，每日咁樣，所以佢貴少少就等你啲人唔好喺度停咁耐。今日對面咁啊，荔灣芳村，對面全部食肆啊，全部坐滿芳村啊，好似過年。唉。哇！坐到出晒嚟，坐到滿晒。